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多元化黃師傅啊。咁今集咧帶大家嚟呢個香港仔嘅南景花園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400幾尺嘅，咁啊主要做咗2間房。咁呢個單位咧嘅客廳嘅位置啦，咁我哋做咗深木色啊，同埋白色同埋黑色為主調嘅。咁我哋由門口開始講起先。好，咁我哋由玄關位置開始講起先啦。咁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做咗一個全高嘅維生板材啦。咁呢個位咧都增加一件清鏡嘅，咁可以照一照鏡咁樣啦。好，咁呢個位咧，其實呢個背景牆啦，連埋呢個條子板咧，我哋做一幅整體咁樣嘅，同埋包括呢個位啦，就做咗一個多功能嘅櫃啦，咁啊上下櫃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講咗呢個位置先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咗個坐位嘅，咁啊方便戶主出入嘅時候咧都可以方便換鞋咁樣啦。咁另外呢個位啦，呢個位置我哋本身係做咗條子啊嘛，所以喺呢個位置嘅設計方面咧，我哋做咗啲掛鈎嘅形式嘅，係啦。咁包括上方啦，因為本身呢個玄關啦，咁我想喺呢個位置啦做咗一個射燈，咁啊帶俾一個補光嘅功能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講翻呢隻櫃先。其實呢隻櫃咧都以深木色啊同埋一個白色為主調嘅。咁講翻下方啦，咁我哋呢個位咧就做咗3個櫃桶啦，咁同埋呢個位置，咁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擺下鞋咁樣嘅，做個鞋櫃咁樣咯。同埋喺鞋櫃方面咧，我哋做咗2格空格嘅，咁啊做咗呢2個空格啦，咁啊方便戶主日常嘅鞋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咁樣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個儲物量啦，咁其實打開之後咧，其實呢一組櫃咧就可以增加非常之大嘅儲物量咁樣嘅。好，咁你其實會睇到呢個位置其實係斜嘅，但係斜方面咧，我哋都會運用翻每一寸啦。咁可以打開咗之後咧，我哋鍵層板咧都可以做到一個斜嘅功能啦。咁就可以增加大嘅儲物量啦，同埋呢個位都可以做翻一個儲物櫃嘅。同埋下方我哋做咗個 LED 滲光啦，咁啊帶翻啲滲光效果咁樣咯。呢個地櫃方面啦，呢個斜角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呢個位咧就採用翻175度門鉸嘅。咁打開方面咧，咁我哋可以方便去攞翻呢個儲物量啦，咁樣咯。咁包括呢個位咧都非常之闊落嘅。同埋呢個位置啦，因為本身呢個位置係一個出入口啊，所以呢啲位咧，我哋全部會做翻啲弧形嘅設計咁樣咯。好，咁我哋講翻呢個電視櫃方面啦。咁電視櫃咧，我哋做咗個全高嘅電視櫃咁樣嘅。咁包括呢個位啦，咁今次咧個元素加咗黑色啊嘛，所以喺呢個位啊，同埋呢個展示櫃方面咧，我哋都係用咗黑色框去做一個點綴咁樣嘅。同埋做翻啲 LED 滲光啦，包括呢個位啦，都會做翻鍵層板啦，咁可以方便戶主擺下啲飾物咁樣嘅。因為本身點解我哋會喺呢個位置啦做咗個疏氣啦，因為本身呢個位置做咗一個冷氣啦，咁就有一個分體式冷氣啦，咁可以方便打開嘅時候可以維修啊咁樣嘅。咁啊打開之後咧可以方便維修咁樣咯。咁因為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本身呢個位咧其實係一個擺冷氣嘅窗台啦。但係戶主咧就唔想做一個窗口式吹住自己啊，所以呢個位咧我哋調咗上嚟呢個位做咗一個分體式嘅冷氣機咁樣咯。包括呢個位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到時咧都係一個儲物櫃嚟嘅，係啦。咁到時戶主咧都會有一幅畫嘅，咁啊掛咗喺呢度啦，就可以遮住佢啦咁樣咯。咁呢個位置地櫃方面咧，我哋做咗深色嘅設計嘅，咁會有啲櫃桶啊咁樣咯，係啦。都會有啲櫃桶嘅形式嘅，咁啊方便儲物啦。同埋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咧就係一個中空呢個位啦，咁啊方便擺翻啲機頂盒啊，就會擺喺呢個位置咁樣嘅。咁呢個整體嘅電視櫃啦，咁啊多功能儲物為主啦，咁樣咯。咁嚟到呢個 sofa 呢個位置啦，咁呢個 sofa 咧就大概做咗一張3人 sofa， 同埋上方面咧，我哋做咗個掛牆嘅壁燈啦。咁因為點解會喺呢個位置個窗台位置咧，我哋做咗個坐墊嘅，因為本身咧呢個香港仔啊，咁啊望出去啦，其實會有一個好大嘅海景啦。咁我哋都想保留翻呢個位啦，所以喺呢個位置做咗個雙 sofa 啦。包括呢個位，呢個位本身咧都會有差唔多一個好大嘅玻璃窗啦。咁啊睇出去咧，其實喺呢個位啦，咁啊坐喺度啦，咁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啊得閒可以睇下啲海景咁樣咯。
好，咁我哋又到廚房呢個位啦。廚房呢個位置，我哋做咗一個 U 字型嘅廚房，因為佢本身原則咧個位置有局限咗少少啊。但係咧，我哋做咗 U 字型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相應擺翻所有嘅電器啦，包括呢個蒸焗爐啊，同埋呢個洗衣機嘅，同埋另外一邊嘅雪櫃咁樣咯。咁我哋講翻呢邊先，呢邊位置啦，我哋做咗一個高低嘅台面啦。咁因為本身呢個洗衣機位置啦，咁所以呢個位置我哋做咗90cm 嘅台面啦，呢個位咧做咗個80cm 嘅，咁包括上方啦都會做翻大量個儲物櫃，咁同埋呢個位咧都做咗一個 L 型嘅燈光效果啦。咁我哋將個煮食爐咧就擺咗呢個位置啦，因為本身原則咧呢度有個窗啊，咁我哋唔想遮住個窗個陽光入嚟啦，所以我哋將個煮食爐擺咗呢個位置嘅。包括下方啦，我哋都做咗個拉籃啦，係啦，咁啊同埋上邊個位置，咁都會非常之大嘅儲物量啦。同埋呢個位將來會擺一個雪櫃嘅，咁啊雪櫃上方咧都會有啲儲物量咯。咁包括呢個位啊，因為本身呢個位咧有少少空間啊，所以咧我哋咧做咗一個調味架嘅櫃啦，咁啊到時可以擺喺呢個位嘅，咁啊做多啲聚光嘅玻璃啦，咁啊有少少通透感咯。咁啊廚房方面咧，咁都以呢個淺灰色啊，同埋白色啊，同埋黑色台面做出嚟咧，都比較簡約同埋舒適嘅。咁我哋嚟講翻廁所呢個位啦，咁廁所位置啦，呢個位咧就可以做咗一個地櫃啊，同埋鏡櫃咁樣嘅。咁你喺呢個梳洗嘅情況下咧，其實呢個空間咧都非常之足夠啦。咁包括戶主啦，咁佢都買咗一個鏡櫃俾我哋嘅，咁我哋幫佢安裝翻啦，咁樣咯。咁包括呢個位都大約有一個1.1同埋750嘅企缸啦。咁喺你使用上方面咧，其實呢個空間咧都非常之足夠嘅，係啦。咁包括呢個位置啦，咁成個廁所嘅做法啦，都會以簡約啊，同埋舒適同埋實用為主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個房一呢個位置啦。咁房一位咧，入門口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一個半腰嘅儲物櫃咁樣咯。咁包括呢度位啦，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啦，同埋少少弧形嘅點綴咁樣嘅。咁因為本身咧呢個位咧，我哋戶主咧想做少少儲物嘅空間啊，咁啊做翻啲層板嘅設計啦，咁樣咯。包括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做咗一個大概30cm 左右嘅地台咁樣咯。咁喺地台嘅下邊咧，我哋可以做下啲櫃桶啦，咁可以擺翻啲儲物咁樣嘅，同埋做少少滲光嘅效果。咁呢個空間咧大概有60cm 嘅，包括呢個位置都做咗一個3尺嘅衣櫃啦，咁啊做下啲圓形嘅設計咁樣嘅。翻呢個床頭嘅位置啦，咁啊床頭位置嘅半腰櫃嘅後方啦，咁我哋做翻啲布板嘅，同埋呢個位咧，我哋都做高咗少少啦嘅擋板啦，咁可以方便啦，到時業主啦都擺啲電話啊或者啲飾物喺呢個位置，咁都唔會話一掃咧就會跌咗落去後邊咁樣嘅。咁包括呢個位，呢個位就大概做咗一個3尺嘅衣櫃，係啦，咁啊可以做翻啲儲物量啊，或掛衣通啊咁樣咯。咁同埋今次咧都做咗啲 LED 嘅滲光咁樣嘅，咁啊呢個感應燈啦，咁啊閂門咗之後咧佢就冇咗噶啦。包括上方面咧，我哋做咗啲條子嘅設計，咁啊採用翻啲撳彈門嘅設計啦，咁啊都可以擺翻啲儲物量咁樣嘅。咁呢個客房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做咗一張3尺床啊，同埋個地台啊，同埋一個3尺衣櫃。咁儲物方面咧都非常之足夠。好，咁我哋講翻床尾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其實做咗一張3尺床啦，同埋呢個位置啦做咗一個書台啊，同埋一個梳妝台嘅。因為啱先都有講到啦，因為本身業主想保留翻呢個位咧，啱啱好咧可以睇到呢個海景啊，所以咁啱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咧，咁啊做咗一張書台咁樣咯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都做咗個揭鏡嘅，咁啊方便戶主化妝咁樣咯。咁成個設計，咁因為本身呢個房間咧嘅設計以木色為主調啦，咁出嚟嘅效果咧都非常之簡約同埋舒適嘅。
好，咁我哋嚟到主人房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都係好似客房咁樣啦，做咗個地台咁樣咯。同埋呢個位置就會有一個大衣櫃嘅。咁啊，呢個入門口呢個位啦，就偷空呢個位置。咁啊喺入門口呢個位置望起上嚟咧，就闊落少少咯。咁空間感會闊啲啦。咁包括咧呢個位咧都會望到少少漁港啊，即係海景呢方面嘅。咁啊講翻呢隻櫃先，呢個位咧都做咗少少弧形嘅設計啦，同埋 LED 滲光啦。咁啊喺呢個門口入邊正方面咧，我哋呢個位咧做咗一個大概3尺左右嘅衣櫃啦。咁啊打開門都係會有啲感應燈嘅，係啦。咁啊下方面咧都會做咗啲櫃桶啊，同埋一個掛衣通咁樣嘅。包括上方啦，上方呢個位咧都會做咗啲層板嘅設計啦，咁樣咯。咁啊增加啲儲物量嘅。好，咁講翻呢個主人房呢邊先啦。咁呢個位咧就做咗個地台啦，咁啊同埋呢個位置做咗個弧形嘅獅子位啦。咁啊我哋呢個位都會做咗個大衣櫃嘅。咁啊大衣櫃啦，咁啊包括呢個位啦都會有啲儲物量嘅。咁啊做咗個衣櫃啦，同埋 LED 滲光咁樣咯。咁喺呢個中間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做咗啲粒齒啊，咁啊喺粒齒嘅位置我哋做咗啲櫃桶啊嘅設計咁樣咯。咁通常咧衣櫃咧，我哋會運用翻個下邊呢個位置嘅地台下邊呢個位啦，咁啊可以掛翻啲長衫啦，可以落翻去咁樣咯。咁啊成個主人房咧都以深木色啊同埋白色咁樣嘅。咁包括呢個位，其實呢個位咧原裝大廈咧就係一個冷氣位置嚟嘅，所以我哋索性喺呢個位咧都偷空咗一個獅字位置，做一個書台或者一個梳妝台嘅用途嘅。咁你會喺坐喺呢個位置方面咧，其實呢個空間咧喺化妝啊或者做少少工作啊個範圍咧都還可以嘅。咁啊喺上方面咧，我哋都做咗啲 LED 嘅滲光啦。咁啊講翻呢邊先，咁呢個位咧，我哋做咗一張4尺嘅床啦，咁啊油壓床嚟嘅。好，咁床頭呢個位置嘅布板呢個位啦，咁因為本身呢個係出入口啊，所以我哋做咗個實木線啦，同埋弧形嘅設計嘅。咁包括啦，做咗一張4尺乘6尺長床之後咧，呢度仲有少少空間，咁我哋會連貫翻呢個衣櫃，咁喺呢個位置做咗個飾物櫃啦，咁可以擺翻平時需要見到嘅飾物啦，咁啊做一個點綴咁樣嘅。咁今集咧呢個香港仔南景花園啦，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嚟緊準備裝修嘅你咧，記得查詢我哋多元化黃師傅啊！